Hello， 各位香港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灣區逐夢家嘅頻道，我係阿 Lin。咁今期咧帶大家探嘅呢個樓咧係擁有一個超4000平方米非常之大嘅一個頂級會所呢個樓盤啊！呢個樓盤咧叫做紅隧一品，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呢個樓盤啦？咁咧呢個樓盤咧，佢擁有嘅呢個會所咧係非常之大嘅，甚至咧係大過所有市面上嘅嗰啲4.0住宅嘅會所。咁4.0住宅嘅嗰啲會所咧，可能咧係差唔多2000平方米左右啦。咁呢個會所咧，佢咧係擁有4000平方米之大嘅。咁呢個會所究竟點樣？一陣咧就帶大家去睇下，順便咧就探下佢嘅示範單位。而家咧從呢邊開始嘅範圍咧就係我哋呢個會所噶啦。咁目前咧呢個樓盤咧都已經係現樓入邊咧都已經係有業主咧享受緊我哋呢個會所噶啦。咁咧而家咧就慢慢咧就一一同大家介紹下。咁我哋呢個會所咧佢係叫做一個藝池空間嘅。可以睇到咧出邊呢個佢係游泳池呢啲咧會所咧都係有出咗呢啲由星期一到星期六包埋嘅呢個課程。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游泳嘅課程。咁除咗呢啲游泳嘅呢啲課程之外咧，我哋仲有瑜伽嘅，或者咧係我哋健身嘅私教嘅呢啲課程，可以供呢啲業主去報嘅。咁咧我哋前台呢邊咧，即係話你都係有呢啲服務員喺呢度咁到時候咧就可以作為一個登記。咁你入嚟之後，你可以睇到咧呢入邊嘅一個裝修同埋我哋呢啲風格咧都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嘅，而且咧出邊咧呢啲綠化做得非常之好，而且呢個會所佢都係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嘅。咁我哋再行過去，而家咧呢個就到咗我哋呢個健身房呢度啦。咁健身房咧而家咧都有啲業主咧喺呢度做緊運動嘅，但係咧就唔方便你拍到佢哋，因為呢入邊嘅呢啲會員咧都唔可以拍到嘅。不過一陣你都可以帶大家去睇下，即係冇人嘅嗰啲地方。呢個就叫做呢個藝池空間而家入嚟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成間健身房嘅。健身房呢邊咧都有啲私教有呢啲教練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女仔嘅呢啲啦。呢個私教全部都係有呢度。咁可以睇到咧，我哋成間呢個健身房都係非常之大。可以供非常之多業主去使用嘅，而且咧呢啲器材咧全部都係進口嘅器材嚟嘅。聽講咧呢邊嘅一個跑步機咧一部咧就係12萬，非常之高價，而且質素非常之好嘅。咁咧而家咧都有啲業主喺嗰度做緊呢個運動嘅，但係咧我哋就唔方便過去嗰邊睇啦。都非常之大，同埋咧我哋嗰邊咧仲有一個瑜伽室嘅，非常之大嘅一個瑜伽室。咁平時你想報呢啲課程呢啲乜嘢嘅都 OK 噶。咁從我哋嘅呢個健身室出去咧，就係我哋飲咖啡嘅地方有呢啲可以休息嘅呢啲地方都有。咁你而家出邊嘅游泳池都有好多小朋友好多人喺嗰度游泳嘅。呢邊咧可以游泳池嘅。咁呢邊咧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休息區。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呢邊咧係一個出入口，可以直接通我哋嘅地下車庫嘅。咁你入嚟呢度咧就係從我哋呢邊登記完之後咧就可以入嚟。咁呢邊咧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你想飲啲咖啡奶茶檸檬茶呢啲呢個都有。平時咧如果有朋友過嚟呢邊想招待佢，其實你都係可以去呢個空間，即係呢個休閒空間休息同佢哋小聚一下嘅。咁呢個休息空間同埋飲嘢嘅地方咧都係非常之大。我可以睇到出邊嗰啲游泳池，好多人喺嗰度游泳噶啦，都幾歡樂嘅。咁我哋呢個游泳池同埋我哋成個會所咧，佢係東南亞嘅一個風格去打造嘅，而且咧佢擁有雙泳池即係話咧我哋呢邊咧佢係有2個泳池嘅，一個咧係戶外嘅呢啲游泳池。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嘅室內嘅呢啲恆溫嘅游泳池。咁咧就喺呢度咧就影俾大家睇下，就唔方便過去嗰邊噶啦。呢度你係佢室內嘅呢個恆溫嘅游泳池。
咁嗰邊咧就係一個無邊際嘅一個游泳池，即係話咧，而且呢邊係雙角標嘅一個游泳池啊，所以你呢個會所都非常之大。同埋咧，我哋往嗰邊行，仲可以去到我哋嘅書吧啊！我哋呢邊再往呢邊走啊，上邊咧仲有我哋嘅呢個多功能室同埋普拉提嘅啊，呢個普拉提室啊，就係往我哋呢個上去。咁平時咧，你翻嚟呢邊度假啊，就可以落嚟我哋呢個會所去享受你嘅一個度假時光噶啦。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而家目前咧最受嘅面積咧係我哋110方同埋118方嘅一個戶型，帶大家去睇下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從我哋嘅呢個電梯位一出嚟咧，呢邊咧就係一個2梯4房嘅設計。咁呢邊咧係一個走火通道，佢咧就係分為左邊2房、右邊2房嘅一個設計，所以呢幾房嘅一個設計咧，全部都係統一嘅朝向。咁可以睇到咧，呢個開發商咧近期咧都係重新做咗呢個裝修嘅，即係話如果你帶埋裝修嘅話咧，啊呢啲都係有整改過嘅。首先可以睇到咧，即係我哋嘅一個吊頂嘅優化，即係話咧我哋吊頂咧會做得更加靚，同埋咧我哋下邊嘅呢個瓷磚啊，呢個瓷磚地板磚啦，用嘅呢個蒙娜麗莎嘅牌子，將呢啲地磚咧全部都係重新改造咗，而且咧每一片咧都係非常之大，即係比平時嗰個大嘅。咁咧呢個房間咧用嘅就係我哋複合木地板呢度啦，啊包括你呢個門窗嘅窗台，同埋我哋飄台嘅呢啲材料，仲有咧我哋廚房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升級嘅，而且呢啲升級咧全部都係唔加價嘅，啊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即係有呢啲非常之大嘅呢啲涼吧，啊呢個貼嘅瓷磚啦、星盤啦，我哋嘅燈都改咗嘅，啊同埋我哋洗手間都做咗一個升級嘅。咁你一入嚟咧，我哋呢邊咧就有2戶啊，呢個你係118嘅，咁呢個你係110方嘅。咁而家咧先帶大家去睇下，我哋有放咗家具嘅呢個110方，嗰邊咧就有客人而家睇緊樓。啊，咁呢邊咧都有2戶啊，118同埋110嘅。咁首先睇下呢個110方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飛機戶型，即係話你佢呢個特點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啊，主人房係同我哋嘅客房呢邊咧係分開嘅，咁中間咧係有我哋嘅客廳餐廳呢度啊，作為一個隔斷。咁咧咁樣嘅話咧就主人房同客房咧分開咧，咁樣住起身咧就會更加舒適。同埋咧，我哋呢入邊咧贈送嘅空間咧都非常之多啊，可以睇到呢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啊，佢係送咗1半面積嘅。呢邊咧後邊咧仲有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咧可以放呢啲洗衣機，同埋咧我哋呢邊嘅一個飄窗，全部都係全贈送。包括咧我哋呢個廚房都好大嘅，帶大家睇下。咁一入嚟咧，我哋呢邊咧就啱先講嘅啊，呢個全部都做咗升級嘅，包括我哋呢個地板磚啊，地板磚係做咗升級嘅，同埋我哋天花嘅呢啲吊頂啊，全部都重新做嘅。入嚟之後咧，我哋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咁餐廳位呢度咧，你後尾咧都可以示範單位咁樣啊，可以定製咗一個櫃。咁呢個櫃你到時候可以放啲嘢喺呢度啊，可以儲物，同埋你可以放啲酒啊，咁樣睇起身都非常之靚。啊，值得講嘅就係佢嘅呢個呢個插排。咁呢個插排都非常之方便，非常之好用噶。咁咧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啦。啊！呢個廚房係咪非常之長，而且咧係非常大嘅，即係呢個雪櫃都係雙開門嘅。咁入邊咧佢升級咗我哋呢啲瓷磚啦，同埋我哋嘅呢上邊嘅，同埋我哋星盤啊，同埋呢個心電圖。咁心電圖咧有我哋嘅抽油煙機、灶台啊，同埋你呢邊嘅一個消毒碗櫃啊，呢啲啊全部都做好嘅。你呢個係。你呢個係洗碗機嚟嘅喎，即係唔係消毒碗櫃嚟嘅喎。
係洗碗機喎。呢個做咗嘅升級都非常之大。同埋咧呢邊有一個生活露台，咁你到時候嗰啲洗衣機啊乜嘢嘅你可以放喺度，我就唔開啦。呢邊放熱水爐，下邊放呢個洗衣機。咁樣嘅話咧，你嘅主露台咧就主要睇風景為主。呢個樓盤咧佢係可以睇到景嘅。我哋可以睇下呢邊係做咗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係嘛，將呢個露台咧就封咗。咁封咗之後咧，又就做呢個櫃。同埋咧，我哋睇出去咧有一個非常之靚嘅城市景。呢個景觀都唔錯嘅。如果晚上你呢啲燈啊着咗之後都非常之靚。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11樓嘅。我哋睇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做得都非常之大。入邊嘅呢啲櫃啊，同埋我哋呢啲飄窗位啊，都做得非常之好。大家咧都可以仿照佢咁樣去做。呢個飄窗連埋我哋嘅呢個可以做一個細型嘅梳妝台。咁梳妝台上邊咧可以放啲擺件啊呢啲嘢。嗰邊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床頭櫃嘅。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定製嘅一個櫥櫃。呢個係入邊嘅洗手間。洗手間咧全部都係做好俾你噶啦，包括我哋嘅呢啲全套全部都已經做好晒俾你噶啦。咁我哋睇下另外邊一邊嘅嗰兩個房間。咁呢兩個房間咧就可以用呢個公共嘅洗手間都非常之方便。一入嚟咧呢個朝向咧同我哋出邊嘅客廳嘅朝向係一樣嘅，都可以望到呢個城市景。咁入邊都非常之市正，都可以做到呢啲床頭櫃啊，同埋我哋呢啲櫥櫃嘅。咁嗰邊咧值得睇嘅就係佢咁樣定製，就可以更加好嘅利用空間。呢邊咧做咗一排嘅櫃，咁嗰邊咧係做咗一個影松式嘅，即係話呢度可以抬上去嘅。咁樣做嘅話咧，你可以非常之好嘅利用呢個空間。因為有啲香港朋友咧，可能你2個人、3個人過嚟呢邊住，咁你就多咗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到時候可以留俾啲客人。如果有需要就打落嚟，唔需要你打上去。咁喺呢邊咧，你想作為一個健身㗎，咁健身其實下邊會所都有嘅。我覺得最好要即係放一個麻雀台或者其他啲娛樂性嘅一啲嘢。咁呢個咧就係110方嘅。整體睇起身咧，住起身都非常之舒服。咁咧一陣帶大家睇下冇呢個封窗嘅嗰邊嘅一個感覺。咁而家咧帶大家睇嘅呢個咧就係118方嘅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而且咧呢個房嘅一個使用率都非常之高。可以睇到咧，我哋從呢個門一入嚟咧就有一個橫廳。呢個橫廳咧就包埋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咁咧佢嘅房間咧就全部係呢邊嘅。咁咧就同市面上嘅橫廳唔同，可能市面上你有啲橫廳嘅房間咧呢邊都有啊嘛，但係你呢邊咧就做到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動靜分區即係你啲房間咧全部都係呢邊嘅。咁呢邊咧就主要你就留翻呢個客廳、餐廳同埋廚房露台嘅。咁露台都非常之長，我哋入去睇下。咁呢個你就冇擺咗呢個家私嘅但係你入去嘅空間感你都非常之大嘅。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咁呢邊咧就係廚房。廚房咧啱先咧就講咗咧，上邊咧佢就做咗呢啲涼霸，睇到嘛？即係呢個咧就係升級咗嘅，即係唔使自己加錢做嘅。咁入邊咧就有我哋呢啲櫃同埋我哋星盤啦，呢啲全部都已經做好噶啦，同埋都預留埋我哋嘅呢個雪櫃嘅位置。咁露台咧都非常之長。咁到時候如果想封窗咧都可以封噶。你可以睇到呢個露台。咁呢個露台咧，佢就係望向北嘅。呢邊咧係北面。咁啱先咧，我哋睇嗰個110方嗰個咧就係南面嘅。向南嗰邊望出去嘅亦都係城市景嚟嘅。咁可以睇下我哋呢3個房間。咁3個房間咧都係非常之闊嘅，因為咧118方嘅第3房咧，佢嘅一個空間感都非常之好嘅。呢個係佢入出邊嘅一個洗手間嚟嘅。咁咧，我哋嘅主人房咧，同埋有個房間咧，係可以睇到南邊嘅呢個景觀㗎。
呢個就係佢第一個房間。呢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主人房咧都係可以睇出去呢個城市景㗎。夜晚咧都係非常之靚㗎。呢個房間都好闊。到時候你啲衣櫃係乜嘢就可以坐喺呢度嘅。呢入邊咧有一個洗手間。咁第三個房間咧就係我哋對面呢度。咁對面呢度咧就係向北嘅，同我哋嘅呢個客廳嘅朝向一樣嘅。三間房都非常之四正，而且咧呢個裝修嘅標準都好高啊！即係話你買咗呢邊之後咧，自己咧就係整啲家私家電入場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呢個客廳再睇多次，呢個就係118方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樓盤咧，我哋咧就談完啦。接落嚟咧就同大家總結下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啲亮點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樓盤咧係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會所。啱先我哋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呢個會所咧，就係完全可以覆蓋到你過嚟呢邊度假嘅所有需求。啱先咧帶大家睇嘅呢個咧，其實你就仲有好多仲未睇到嘅。因為咧我哋啱先咧就只睇到佢嘅一個健身房，一個飲吧，仲有咧我哋嘅游泳池，仲有我哋嘅呢個瑜伽室呢啲啦。咁咧仲有好多嘅嗰啲咩書吧我哋嘅普拉提嘅嗰啲室啊，同埋咧我哋嗰個桑拿房呢啲咁呢啲咧就等大家咧到時候你實地過嚟呢邊睇噶。而家咧好多香港朋友咧即係問我哋嘅呢個買樓問我哋呢邊咧呢個樓盤有冇會所咁其實咧香港嗰邊咧好多朋友咧係香港就已經係有享受到好多即係嗰啲豪宅都係擁有呢啲會所嘅，所以咧上嚟呢邊咧都可以揀翻我哋呢種擁有咁大會所嘅一個樓盤。你未來退休都好或者係度假都好，因為啱先咧我喺健身房嗰度你都睇到有好多香港街坊已經咧享受緊我哋呢個會所噶啦。咁第二個係乜嘢咧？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咧係有設埋呢個業主嘅巴士嘅。咁呢個業主巴士咧佢咧可以免費嘅車你去我哋東區嗰邊。東區嘅配套我哋嘅富逸城都趴Coco City同埋我哋萬象匯呢啲咧都可以去到。而且咧，我哋嗰幾個點咧都係擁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可以直接翻香港嘅，所以對你哋嚟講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第三個係乜嘢咧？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交樓標準高呢個交樓標準咧你可以睇到啱先咧帶大家睇嘅呢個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升級，而且咧佢嘅一個裝修標準，即係話嗰個質素都非常之高，而且睇起身咧非常之光猛。即係唔會話睇起身好暗嘅嗰啲裝修咁呢個裝修風格咧都係符合好多人嘅，即係睇起身嗰個精氣神都會好翻好多嘅。咁而家咧我哋呢個樓盤咧，如果成交嘅話咧，我哋樓盤都會即送你價值20萬嘅一個產權車位唔係嗰啲使用權係產權車位，即係話以後你係可以買賣嘅。咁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優惠，而且咧係限時嘅。咁如果想過嚟睇嘅話咧，真係要盡快㗎啦。咁第五個咧就係我哋而家開發商咧，除咗送車位之外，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即係話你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呢啲咧都係開發商送你哋嘅。咁如果揾我嘅話咧，我咧成交嘅話咧都可以送你管理費。咁你可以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啲約我睇樓。阿 Lin 咧都已經係做咗差唔多有10年嘅一個地產啦。對我哋中山珠海都係非常之熟悉嘅，所以咧過嚟我哋呢邊咧，到時候都可以帶你睇呢個樓盤，都可以睇下對比下其他樓盤，可以根據你需求去分析，然之後你匹配符合你嘅嗰啲樓盤嘅。咁今期嘅呢個探樓咧就喺度啦，歡迎大家咧可以多多關注下我呢個新頻道灣區築夢家。咁下次咧我都會多多去探樓，帶大家去睇各種各樣嘅樓。我哋下次再見，拜拜。